嘅。今日真係陽光普照啊！最適宜係玩戶外嘅活動。哇！曬死！所以我哋今日去賽車啊！我哋今日去06賽車場，我哋落場啊！咁啊，因為天氣就非常好啊！睇個天氣預測咧，你係一定係曬到窿咁滯㗎啦。咁啊，我哋唔係玩水地嘅，玩乾地。好啦，出發！我哋由呢個道之站咧，前往呢個06賽車場咧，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嘅啫。咁咧就唔會太遠。係。琴日我哋多咗個電風扇仔咧。哇，正！好多啦。凍添啊，覺得。至少唔使誇張咗少少，有少少。深嚟深夜嘅，深夜你唔用風扇仔你都凍嘅啦。出邊嘅天氣，哇，幾靚！同尋日差好遠喎，尋日就落雨。係啊。今日就會變到咁好天。正。嗱，預咗啊，預咗今日窿㗎啦，窿住啊！特別係你玩啲戶外嘅嘢就真係冇得輸嘅，真係，唉，冇得輸。匿埋咯。冇得匿埋，佢哋啲唔係室內停車場，呢啲係喺露天嘅賽車場啊！我哋冇，你有冇帽啊？我冇啊。啊？唔使戴帽咧，有頭盔啊嘛。玩嗰陣時有啫，玩完就冇噶咯喎。冇得算啦，真係我係豁出去㗎啦。喂，原來今日係好多呢個學生嘅旅行喎。即係香港啲學生去海洋公園啦。但係佢哋係06賽車場啊，玩啊，樂園嚟。其實呢個係樂園嚟嘅，唔係一定係賽車場。好啦，我真係要俾你睇下我個樣。大家睇唔睇到我呢個咁高清嘅攝錄？見到一個額頭，唔係冇頭髮，唔係講緊嗰度啊，唔係冇頭髮嗰度啊，係大汗揼嗰細汗啊，見到啦。好耐真係冇去過好多咩樂園啊，呢個其實就冇乜興趣。咁點解又嚟呢度咧？因為就係賽車啊，係賽車個吸引到我嚟嘅。咁你有冇問我有冇興趣？呢個唔使問嘅。呢個直情係咧。邊度都有興趣。係啦，即係總之離開咗本身住嘅地方就。如果你第時有機會咧嚟咗日本住咧，佢就唔喺日本玩嘅，翻香港玩嘅。我哋第一個遊戲就身後邊一個高架車啦。高卡車。10.8，咁我哋咧而家係10.3啦，我哋唔知係走啦，因為實在太熱喺度，費事陣間曬到溶晒。咁我哋入去準備下。佢有得裝嘅。我哋唔仲慘啦，我哋咧去參加呢個賽車啊！哇，好樣衰啊！咁哇，真係嗱，我而家唔講住，我哋玩完先再講。睇下玩後嘅感覺好冇？認唔認得我哋啊？認住個樣先，而家笑。喂，玩完第一個遊戲咯喎，過唔過癮？過癮。你跑得幾？我排人第幾係嘛？我排第2。我咧？喂，好犀利，佢排第3啊！第3。嗱，大家唔好誤會，唔係3個人玩啊！我哋有6個人，有6個人玩啊！好犀利啫！嗱，咁樣嗱，有少少貼士啊！嗱，原來咧佢哋可以幫你裝佢哋公司啊提供嗰啲 cam 咧，幫你錄低啲嘢。係啦。但係咧，你一定要有 micro SD 卡。但係咁樣喎，好重要一樣嘢。唔好帶喎，千祈唔好帶呢個話勁擊數啊！16至8至32，8至32 G，唔好帶。嗱，千祈唔好帶，唔好 over 32你哋玩完啦。跟住死啦！我全部64啦，我最寫64。啊，好在咧喺度抄下咧，抄咗真係2張。冇準備底下咧都有2張遺忘咗嘅卡。你話點解會咁巧？真係咁巧啊！我真係唔知點解佢喺個盒入邊咧，我有2張嘅，一張係16G，一張係32G，啱我用得到。But 有一張係 full 咗，點解？因為我呢2張卡根本就都真係我都冇遺忘咗個卡嚟㗎，擺咗喺度。咁啊有一張用到，就係裝咗喺經理人個架車度。你真係唔好彩啊！嗱。我要翻去 check 下有冇data 先，係咯，因為我都唔知拍到有幾多。我頭先所以你遲起步啊？係啊，我以為佢嗰個職員以為佢部機壞咗。
跟住原來咧，我話會唔會將卡敷咗啊？咁有佢都唔緊要啦。咁樣我話OK 㗎啦。唔怪之啦，我跑咗3個圈，我都見你仲喺度，我以為你冇理由咁屎嘅。我都行咗3個圈啦，你仲未起步。嗱，咁如果有人嚟玩啊，即係有朋友嚟玩啦，記住有機都冇用嘅，佢唔會幫你裝你自己嘅機嘅，唔會幫你，唔得嘅。咁你最緊要帶 micro SD 卡，記住係咪？8至30，8至16，8至32講一次，記得係帶8至32好啦，唔好帶多啊！睇下有冇我哋翻去睇下有冇啲片，可以放埋出去睇下。可以。因為今日真係實在太熱啦！哇，好勁啊！上岸啦，係咁呢行咧流係啊！咁啊嗱，記住要帶手巾啊，一定要帶水啊，一定要。仲有喎，佢入嚟咧好寬容、好寬鬆嘅，冇人 check 你袋嘅。你咁即係話你帶嘢食啊、帶入水啊係冇問題嘅。但我哋都淨係帶水啫，諗下啫，有冇啲賽車手餐食？係因為唔想帶咁多嘢嚟啊。係咯，好辛苦㗎真係。知道咧，佢孭住咁多嘢去玩咧係好辛苦，所以盡量減輕裝束。咁我哋其實就真係好老實講，我哋今日咧係準備玩1至2個，頂曬都係3個度嘅，就唔會話玩晒，因為嚟到你就知道真係好熱嘅，好熱嘅。唉，好耐冇試過咁熱啦！係啦，佢裝束咧都嗱，除咗戰衣一冇啫，咁上個頭部嗰啲咧都係俾到你嘅，有頸有護頸啊，帶翻嘅頭笠啊，咁啊頭盔啊 ，OK 嘅。值得玩嘅。唔識揸車咧，但係呢啲咩唔學車牌嘅喎，唔識揸車。唔識玩賽車人佢唔記得我考到車。佢唔識玩賽車人咧都 OK 嘅，佢都有興趣玩。下一個咧就係真係落場嘅小型賽車啦。咁我哋兩個人揸部車，我冇得揸，去坐我車，係你嘅榮幸啊！真係，坐喺度。好，等陣見。好啦，我哋喺身後邊咧，我哋陣間會入去啦。嗰個就係賽車場啦。我哋陣間會喺度玩呢個小型賽車。我真係賽車場。但係而家咧有人賽緊車喎，可能佢哋玩唔到我哋玩嘅，係私家車嚟嘅。嗱，大嘅賽車完咗之後啦，就做啲小型賽車咯，就係呢隻啦。我哋陣間我哋去玩呢類型啦。等啦。就快啦，仲有20分鐘我哋就開始啦。我哋攞呢個真嘅跑道啦。原來我哋係行呢一節嘅啫，行呢個粉紅色嗰個節，其實唔好長嘅啫，唔知幾分鐘啊，真係未行。好啦，我哋而家準備上車啦，我哋就依架車啦，我上車啦，好啦。好啦，腳係冇腳掣，哇！喂，點解咁嘅？我俾張卡你先。好。係咪過安全？唔該先啊。好。咁我哋插一張卡呢個 test drive data，我要去，因為我呢可能我太快速啦，係咪先？Are you ready? Yeah. Here we go.
嗱，依個係一波，呢個平力，呢個比友， It's 藍 time 色 to 比友。 start your challenge. Let's bid out. Your ship change program is 綠 locked 色掣咧 because of 就 the 係一個 speed limit 轉 zone. 波，佢其實 hold 住咗成兩部車，好似其實行緊呢個軌道車啫。係啦，係咪好多啲細路仔玩嗰啲啊？但係唔係喎，出到就冇啦喎。好，嗱嚟啦嚟啦，真啦真啦真啦，哇影相啊！我調轉啊！唉，我冇聲。係轉六字，哇哇哇哇哇哇哇！哇好揈啊！你手係唔應該喐我。 Now, I want you to do a handling test. Turn the steering wheel right to left 6 times. 識 Ready? 晒。 Go! 唔知啊。六字啊六字嚟啊嚟啊嚟啊！準備啦。你冇代鏡添。 Okay, we got the handling data. Next, the starting test. Stop the car at the empty starting grid. 好啦。影你啦！ Push the blinking S button. S 嘛， Okay, the limiter is released. Start the car with a single blacks out and shift up the fourth gear at the best timing. 嗱準備啊，前面準備緊。哦，開始。可以波。哦，咁再三波。哇哇哇哇！四波。其實幾多波咧？可能得4個波動 Shift 啫。 up the fourth gear. 好啦，一定要 Watch 輸 out 佢 for 啦 the。cars Oh, and keep I the know, I throttle know. line open. 係排唔到頭嘅。冇係咁快嘅啦，係嘛？你可以快過，係可以快過隔離嘅。好似油車河咁啊！好，轉翻頭先，嚟啊！幾識先？望唔到你啊？望到，望唔到你喎。望到，但係啲前嗰車慢咗喎。係咯，你開翻下頭㗎，快啲啊！睇唔到你喎，睇唔到我嘅。好超車，你關喺彎道超車，你喺彎道超車，睇得唔得先？睇唔到。係咁多，係咁多。係咁多。你冇帶乜嘢？冇啊！係咁多啊！哇！咁超車。我哋而家帶頭，我哋第一。彎外超車。 S turn and yak back. Control the machine accurately. 好，超車啦，超車啦，好啦，超車。呢條啊真係跑道嚟㗎，係啦，咁樣你先見到自己㗎嘛。好，我哋而家第一名喎，係咩？你點知啊？我前面都冇車， Keep the record line. 快啲去！係咁啊！好慢啊喎！上斜呢個上斜喎，喂，原來前面有人喎，呢個上緊斜喎。呢個幾多？40啊？都冇喎，冇好，收。拍少少前面啦，好嘛？好，撳兩下 double kick，撳呢度 double kick 兩下。得。好，我哋跑一條真正嘅跑道，06賽車場嘅跑道。好，我哋行呢個灣心。通常行嗱，通常咧行呢啲咁行到呢度嘅，嗱呢度行呢度嘅，見到啊，行到大車道，跟住咧就直入呢度啊。喂，架車冇嚟㗎，你睇。咦？點解？哇！搞錯，入錯咗波係嘛？冇理由。點解？好似想停咁嘅。哦，OK，三波。哦，
嘛。咪坑渠蓋過彎啊嘛。喺度係啦，冇錯，嚟啊，呢度見到，繼續再插呢個直線。好啦，原來上車咧，佢落翻個山坡嘅，衝埋再先，呢個斜落嚟㗎，即係唔係自動波嚟㗎？山坡，原來山坡已經係可以上車㗎。唔係喎，頭先我聽到啲車嘭嘭聲嘅喎。嗰啲係車手，你呢啲係我係遊車手，遊車歌手。我行翻啱線喎，全部司線啱喎。喺邊插嚟㗎？呢個位就喺呢度啦。大家見到啊？有影唔到呢個碌架？你會影到啊？嗱就你喺個彎，上車，好落，喺條邊，挨住個身，挨住彎手，挨住彎手咩？見到彎手已經到達目的地啦。哦，跟住到邊？哦，完㗎啦。係啦，完㗎啦。揈黑白旗喎。喺隻眼。係咪？哦，叫你啊，唔緊要啦，行到嗰度行個圈咯。 The car is in the automatic slowdown area. 等陣。 Now head to the pit lane. 係咪呢度㗎？你又跟人哋呢邊入啊 Before you get out of the car. The data on the card can be checked at the data station located at the exit. 啊，你覺得？得。啊，點啊？好啦，得唔得？我哋落現場啦。好快啫喎，有冇2分鐘啊？實在太快啦，唔係架車啊，係個係個時間啊時間太快，完啦。OK，點啊？講兩句。使唔使撳翻張卡嘅？唔使掛係嘛？佢要張卡啊，要喎，開張卡。玩完啦，我哋完咗啦。出咗廣告。開始挑戰，進入航道，進入航道，尚未解除變速操作的請點啊？passenger，得個坐字。我哋行呢邊㗎？我嗰邊啱㗎啦。喂，玩完啦，開心啊！哇，開心啊！開心嗰個太短，同埋嗰個車速就實在太過。原來都冇得紅旗。唔係有，好少咯。盡㗎啦，盡有㗎啦。不過知有冇3？不過話齋你係真係落嗰場啊嘛，落嗰場跑道去玩一個圈咯，係過癮嘅，當遊戲啦。好啦，我哋而家要下一個點啦。下一點係食嘅。好啦，開心啊，開心啊！咁啊，data 入翻張卡落去，咁我哋攞 data，佢就會編out我嘅成績出嚟。OK。出てくるからな。哇！呢個點啊？佢有張嘢吞出嚟㗎啦。哇 B 啊！哇！我睇唔到先。好啦，睇咩嚟㗎？呢張我成績表啊。講下先，有啲咩成績啊？B 級啊？哇！我個 handling 係真係差。呢個咩 ？Handling。start 就係 OK。 Signal start。我加油都即係轉波啊，我都係合格嘅。跟住咧就呢個加油啊嘅速加速嘅，我係我係頂㗎啦，我係頂㗎啦，因為咧我係咁死踩個油門。咁我係得到 B 級㗎。哇！勁啊！哦，有71分，係 B 級嘅。係啊。咁我可以再去進修我嗰個可以做車手。可以再諗下一步啦，我哋。好啦，我哋身後邊咧就係嗰條就係叫做
06賽車場。咁係啦頭先我哋咧都感受到㗎啦。咁啊，大家睇到我哋行嗰條嗰個好標準嘅尺，我哋攞 B 啊，大家睇到個 B 啊 B 分啊嘛。咦？聽唔聽到？聽住。哇！哇！犀利！嗱，好犀利，好震撼啊啲聲音，因為後邊咧真係有人賽緊車，咁可能係啲車手練習緊啊。咁啊，我未睇過賽車，我未真正睇過現場啊，未睇過賽車。OK，咁可能咧，佢哋個安排就係話咧，一段時間就俾一啲遊客去玩嗰啲賽道，咁一啲時間咧就到佢哋真正嘅賽車手咧去練習啊。咁啊，即係大家可能咧就會時間分配嘅。係咯，幾特別喎，其實幾特別喎呢一個安排。幾好？點解？因為我哋一般嘅我唔知你哋中唔中意汽車啊或者賽車啊，一聽到呢咁嘅聲音，你係咪好震撼㗎？係啊，係幾興奮嘅聽到啲聲音。咁頭先講開咩？哎呀，講翻唔記得咗，係啦，又嚟啦啲聲，不過唔緊要，我哋講一講就即係俾我哋一般人啊，即係根本好分心啊！你好分心啊！係冇賽車嘅經驗啊，咁就識揸車嘅經驗咧，你落到去玩咧係有一個幾治癒同埋幾滿足嘅感覺嘅。喂，佢真係唔貴喎收費。如果先我諗玩當玩幾分鐘啦，我諗有冇5分鐘啊？有啩？好似有5分鐘到啦，大概啦，估計。咁你2000 yen 啊，2000 yen，但係你2000 yen 玩得到落去個真正嘅賽車場玩少少嘅路咧。好滿足嘅，冇咁濃有興趣嘅人咧，都覺得落到去玩佢都係興奮嘅。第一次啊嘛，未試過咁。咁啊，估呢個感覺好嘅。嗱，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喺度。咁啊，下一個遊戲咧，我哋去玩咩啊？嗰啲咩啊？小型迷你係迷你電單車。咁啊，我唔知得唔得喎？要平衡喎，真係。陣間你話陣間話你知，睇下得唔得？嗱，經理人咧。經理人係揾共鳴啊！又話喺度扮 friend 啊，同啲僆仔啊，僆仔，唔好咁險啊！我都係第一次嘅啫。你又係啊？多得呢！哇！真係高級教，真係高級教喎，唔同啲喎，一個高級導師。一教即刻上咗手喎。哇！有壓力啊！有壓力啦！哇！一見到人哋咁勁，有壓力啊！你見佢笑到咁好咁開心，就知道幾咁緊張啦！幹嘛呢？好嚟！啊！停啲嚟啊！隻腳撐一撐，去咯！好，去咯 ，Let's go！係啦，撐一撐，俾油去，係啦，醒目啦，係啱啦，再嚟繼續，揩住臂力，收油，係 good，轉大啲彎，good 係啊，瞓得彎，呢個彎瞓得靚啊！好，繼續，俾信心。係啦，撐一撐，係啦，唔撐呢部車唔去嘅。哎呀，唔好放棄，唔好放棄。哎呀！one more，撐一撐，跟住 one more，加把啲，揾隻腳撐一撐先去，撐一撐先，係撐一撐，俾油係啦，要撐開，俾力撐一撐去，撐去，俾油係 good，俾油去，勁啊，得啦，係俾油，冇收油，係好。唉，好盡咗力啦，非常好 ，brilliant，
，very good。係，打招呼，打招呼，Hi。有咩難度啊？邊度問題啊？我平衡唔到，我有左手嘅嘛，右手就gas 啊嘛。我開得有嚟，又飆咗去喎，飆咗去我又唔知停，又要平衡喎。你開你不得喂，勁啊！哇！有少少難度喎。好啦，去啦。好啦，俾啲油啦，跟住好啦，嗱，點樣控制得好咧？其實定啲嚟啦，跟住執啲油落去，咁你就轉落去時候，好，唔俾我再玩下去 ，OK 啦。OK， 好，好 ，thank you。Even veteran riders get excited when it comes to the race. Sometimes they forget to release the 有攞好成績 accelerator. 啦！冇電啊！你個咪係嘛？唔係我收咗啦。喂，攞好成績啊 Brake ！A 級啊！ The more 超咗，已經係超晒班。 lap time you record. 你見我啲攞你玩幾靚？ 10 seconds faster by making use of exquisite control and weight shift. 哇！我可以再轉完下我嘅呢個賽車生涯啦。 Trial is finally approaching. 冇做假㗎，真係頭先你睇我落場冇一剔過㗎。好啦，我哋去慶功啦，啊！叫咩啦？麝香檳啊嘛，走！